而家覺得條頸後邊有啲痕，我伸手一摸，先知道原來啱先中咗蓮花箭嗰度嗰4隻鐵鈎食咗入我啲肉嗰度，雖然冇攞我命呢，但係都甩咗啲皮。依家啲汗水呢係咁滴落嚟，竟然就刺激到痕咗起身。唔單止條頸，我身上邊其他中箭嘅地方都開始隱隱約約咁痕咗起身。不過呢種痕呢都仲可以忍受，我都唔得閒理身體上呢啲微妙嘅變化，出力捽咗幾下，就繼續去研究呢個奇怪嘅墓室。我對明代普通地宮嘅結構呢並唔係十分嘅了解，我淨係知道多少貴族墓葬嘅常識啫，都唔知呢兩者之間嘅區別有幾大，都唯有將眼前睇到嘅嘢勉強同知道嘅嘢對號入座啦。照我嘅估計呢，依家我應該係響左配殿嗰度，對面同我對住嘅係右配殿，左右配殿應該都係對稱嘅，裏邊呢應該各有一個用漢白玉堆成嘅棺床，棺床平面鋪金磚或者呈漿磚，正中間呢會有一個長方形嘅孔穴，上邊呢填咗啲黃土，名堂就叫做金井。依家呢啲嘢呢一樣都唔見響度，淨係得個大水池。呢個呢只係其中一個奇怪嘅地方，另外仲有一啲奇怪嘅，就係兩個配殿之間嗰道門啦，應該係通向後殿嘅，嗰度先係放置棺椁嘅地方。何解依家響配室度又有棺材嘅呢？而且仲係面盤咁形嘅添。呢種盤形嘅棺材係戰國時代嘅嘢嚟嘅噃，同明朝都完全唔拉更嘅。講起戰國，我又諗起咗老皇宮裏邊攞出嚟嘅嗰條蛇尾銅魚。呢兩個地方都發現呢樣嘢。呢度呢有一個戰國時期先至會有嘅棺材，唔通真係啱啱撞着剛剛咁啱得咁巧？我一時之間都諗到心亂如麻，就唔再諗落去。呢個時候我已經圍住個水池揼揼轉行咗一個圈，又翻嚟門口嗰個位，嗰隻俾我用嚟做武器嘅大瓷缸冧埋咗一邊。我靈光一閃，就順手攞起身體上邊嘅瓷畫啦。呢個應該係另外嗰個耳室入邊嘅嘢嚟嘅，但係淨係畫咗一幅畫啫，係好難睇得出啲咩噶啦。我淨係睇到一個着住明朝服飾嘅人，企喺一座山上邊，望住下邊嘅一個地盤，旁邊仲有幾個着住官服嘅人，睇個樣係一幅視察工地嘅圖嚟嘅。我通過觀察呢啲瓷器上面嘅圖案，大概可以估到呢個墓主人一定唔會係咩皇冠貴族，好有可能係一個工匠或者建築師，淨係得呢啲人先至會有咁嘅能力同埋學識，響個古墓裏邊搞啲咁古怪嘅設計嘅啫。其他人就算有咁嘅諗法，都冇能力去作為啦。而明初嘅能人巧匠唔係咁多，睇呢個墓嘅規模，必然係一個地位顯赫、坐得上頭幾把交椅嘅人物。呢個人唔單止有資格去修建一個好似明皇宮咁大型嘅工程建築，又必須要通曉風水同埋一啲奇技淫巧嘅技術。咁樣嘅人物確實都唔係咁難估嘅啫。我淨係諗咗一陣，就已經有個名跳咗入我個腦海入邊。汪藏海，呢位仁兄都算得上係一個奇人啦。佢喺風水學上面嘅造詣可以講係登峰造極，就係因為呢個原因，佢俾皇帝直接任命參與設計咗成個明皇宮，仲附帶設計咗幾個中國嘅大城市。嗰個時候佢一句話，甚至犀利到可以令幾個城市響中國消失。我響古籍入邊仲了解到佢有一部關於風水嘅著作，入邊個內容深奧到咗極點啊，簡直可以講係天機嚟嘅。可惜佢嘅後人呢，淨係抄錄咗幾本，都已經失傳咗啦。而且相傳當年沈萬三響周莊銀紙濱底下嘅水底墓，都係呢個人一手設計嘅。咁樣嘅一個人幫自己整個咁嘅墓，簡直就係綽綽有餘啦。我覺得自己嘅推理好合理，依家只要可以揾到一啲蛛絲馬跡嘅文字資料，就可以知道我有冇諗錯啦。可惜嘅係呢個墓主人好似文盲咁，一啲銘文都冇留低。就喺呢個時候，突然之間，個
咕嚕嚕嚕嚕幾聲向水池邊嗰度傳咗過嚟。我嚇到思維一下子就被打斷咗，即刻用手電筒去照，只見水池嘅一個角落嗰度竟然開始有水泡飆緊上嚟，仲時大時細，一陣一陣咁，冇咩規律嘅，似乎響呢個深不見底嘅水池入邊有咩響度喐緊咁。我一下子就驚咗起身，即刻拿起支槍夾緊飆水泡嗰度。說時遲那時快，一個白雪雪嘅嘢一下子就衝咗上岸，一個翻滾貼住地面就翻到牆邊，大啖大啖咁唞氣。我一睇，好嘢，竟然係肥仔。唉，佢嘅上衣已經除咗落嚟，打出個大肚腩喺度一起一伏。佢一邊氣噓氣喘，一邊望到我就揈一揈手話：佢老味，我差啲就浸死咗啦！唉，我啱啱想問佢咩事，突然間腳邊有一個人出咗水。我一睇，原來係悶油瓶都翻埋上嚟，上身一樣打赤肋。不過之前身上嗰個黑麒麟嘅紋身唔知去咗邊。佢就明顯冇肥仔咁辛苦啦，只係岳高頭大啖咁吸咗啖氣，一見到我就話：誒，呢度係左邊定係右邊？我講咗係左邊，佢鬆咗口氣，都一下子坐咗落地，揞住自己嘅手腕。我見佢嘅手腕上邊有一個黑色嘅爪印，突然間有一種不祥嘅預感。肥仔喘咗半日氣先至順翻，揞住個肚一味喺度嘆氣。我問佢點過嚟嘅，佢就掠咗幾啖口水先至講：唔好睇啦，好彩你冇見到啫，嚇鬼死我！哎呀，佢老味，好在個棺材底下邊個石板有個窿通嚟呢度啫。哎呀，如果唔係啊，我哋就陣亡咗喺嗰邊噶啦。我就奇怪啦，喂，有咩咁得人驚啊？肥仔同我講：妖，真係講都講唔出咁恐怖。我就講一句：嗰條六體連屍個肚嗰度，佢老味仲有一樣嘢噶。哎呀，真係買一送一大酬賓啊！夜半三更，邊個嘅手機頻頻震響？一個陌生嘅號碼，一部形手可握嘅手機，一陣隨時傳嚟嘅死亡鈴聲。到底係邊個喺度散播兇咒？鈴聲嘅背後隱藏住點樣嘅秘密？審罪天力作，鬼靈Show FM 網絡電台，逢周六周日驚慄上演。聽下，索命嘅鈴聲已經響起。肥仔講完又咳咗幾聲，連吐咗好幾啖口水。我啱啱聽到最心急嘅地方，於是就猛咁叫佢接住講啦。肥仔拗咗拗後背就講：哎呀，吊頸都要唞下氣噶。呢件事發生得太快，我一下子講唔出。你等我組織下語言先吓。我見到佢咁嘅樣，真係面青口唇白，連講嘢嘅聲都陰陽怪氣嘅。可能呢係因為啱啱氣管度仲有啲水呢，於是就用力駁佢背脊拍咗幾下。佢俾我拍到個人都縮咗起身，一味喺度咳咗好多黐立立嘅嘢出嚟，跟住又講啦：得啦，唔好拍啦！你老味再拍落去，個肺都俾你拍出嚟。我就催佢啦：得就快啲講啦！你到底撞到啲咩嘢啫？肥仔索咗下個鼻，就將佢哋遇到嘅事同我簡單咁敘述咗一次。呢件事發生得非常之快，所以佢嘅敘述都比較亂。不過呢，我都大概知道咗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啦。原來呢，當時佢見我仲喺嗰度戇居居咁睇住嗰啲詞畫，又催咗我幾聲。但係我當時已經肯定定晒型，根本冇聽佢喺度噏乜。佢見我冇反應，就唔再催我啦。估計佢心入邊仲掛住嗰啲值錢嘅玉器，
就自己跑咗翻去先。佢嗰時心諗，我執完個兜之後，自然都會行翻過嚟噶啦。兩個耳室不過5-6步啫，都冇可能會出意外噶啦。只不過佢跟住見到嘅嘢，就將佢嘅精力完全咁吸引咗過去，以至於佢完全唔記得咗我嘅存在，亦都根本冇注意到嗰個石門係幾時消失嘅。咁肥仔到底見到啲咩嘢呢？原來佢翻返棺材邊之後，就同悶油瓶兩個人一齊潑水。好快，嗰個屍塊就浮咗出水面。肥仔認真一望，就不由得嚇咗一大跳啦。原來嗰幾個佢原本以為係頭嘅肉瘤，其實都係女人嘅乳房嚟噶，肥騰騰咁一抽二楞掛喺嗰度，拖住響嗰個扭曲嘅軀體上，好似成個番石榴咁。肥仔當時就傻咗喺度啦，佢真係冇諗到呢個居然仲會係一個女屍嚟嘅。只不過照道理嚟講，有12隻手，應該有12個乳房先啱嘅。但係肥仔數落嚟，正面得5個，唔通背脊上仲有？於是佢諗下諗下，就諗點樣可以將呢條屍從棺材度抬上嚟啦。肥仔先係試住用槍當勾，將條屍勾出嚟，但係條屍太軟，身體呢幾乎全部都蠟化，滑潺潺咁，根本就冇着力地方嘅。如果講戴手套落去拉呢，就更加唔得啦，好似拿住嚿番梘咁，一用力捽呢，就一層油，真係核突到嘔啊！最後都係悶油瓶諗到個方法，佢哋將啲衫除咗落嚟，一個人包頭，一個人包腳，用支槍當扁擔咁樣洗，兩個人一出力一抬，先將嗰條屍搬咗出嚟，放喺地下。響探燈強光嘅照射下，嗰條屍迅速咁乾化變黑。依下佢哋睇得真切啊！原來另外嗰幾個乳房已經被割咗落嚟，留低幾個碗口大小嘅疤痕響兩側。而佢嘅身體並唔係扭曲，而係因為身上周身嘅肥肉堆起身，好似一座山咁。當時佢哋點都冇諗到呢個女屍嘅肚點解咁大，只係覺得呢條屍肥過頭啫，根本就冇睇得出佢其實係大緊肚嘅時死，個肚入邊仲另有乾坤。條屍抬出嚟之後，就露出咗下邊嘅石碑。悶油瓶話呢個係壓棺石，係為咗一旦呢個海底墓嘅氣閉結構俾破壞咗，個棺材都不至於浮起身嘅設計嚟。嗰塊壓棺石非常之粗糙，淨係刻咗一個豆咁大嘅字。肥仔睇咗幾眼都睇唔明，呢個時候先諗起我。到咗呢個時候，佢哋兩個先發現嗰個牆壁上嘅門已經唔見咗啦。肥仔一見阿慌，佢唔係擔心我啊，係擔心自己出唔到去啫。悶油瓶叫佢唔使驚，話呢個門到時自然會出現嘅，急都冇用。呢個時候最重要嘅係將手頭上嘅嘢做咗佢先。肥仔見到佢咁淡定，個心都鬆埋啦。於是兩個人就想將嗰個石碑從個棺材度攞出嚟，竟然發現嗰個石碑真係鬼死咁重，而且四周圍仲立咗啲蟲汁，黐響個棺材底度黐到實晒。肥仔一睇，呢個唔合情理噃，佢就用力敲咗敲嗰個石碑，先至發現呢個石碑下邊竟然係空心。佢哋點起個火折子，將嗰啲蟲汁全部都燒溶，然後將石頭搬開，下邊露出咗一個大窿。肥仔雖然人比較粗，但係佢嘅閱歷非常之豐富，一睇就驚訝到連個嘴都合唔埋啦。呢個窿並唔係古墓嘅設計者特登做喺度嘅，呢個係一個盜洞，咁就真係一個爆炸性嘅發現。其他唔再講啦，淨係呢個盜洞嘅定位已經可以講係天下無雙，竟然可以直接挖到去棺材下邊。如果唔係有呢一塊壓棺石擋住，估計入邊條屍一早就俾人拖咗入洞。最離奇嘅係呢個墓位於海底，呢個盜洞到底係用啲咩方式打到嚟呢度嘅呢？而且如果呢個墓室係上下電梯結構嘅，咁棺材下邊應該係另外一個墓室先啱嘅。點解響嗰個空間仲可以容納一個咁深嘅窿呢？
嗰時肥仔就肯定我哋關於墓室機關嘅諗法可能係錯嘅。咁樣一嚟，成件事又再墮入迷霧之中啦。肥仔同悶油瓶兩個人同時都沉默咗。肥仔嘅心入邊好清楚，因為呢個窿呢度氧氣藏屍嘅局已經被破壞咗啦。呢具屍體雖然已經蠟化，冇辦法再屍變，但係呢個地方嘅地勢已經唔響度，必然會對成個墓穴嘅風水造成影響。雖然依家唔知總體嘅變化會係點，但係難保唔會突然間從一個靈穴變成一個敗穴。肥仔向風水上嘅造詣雖然唔係好高，但係話晒都係北派嘅人啊，佢知道呢種轉變係非常之不妙。但係佢點講都唔係呢一方面嘅專才，再往細嘅地方一諗，個腦就唔夠使啦，點都諗唔到跟住落嚟要點。佢覺得石碑上嗰幾個字可能會係關鍵，就將佢描咗落嚟。呢個時候，佢聽到踎喺女屍旁邊嘅悶油瓶大叫一聲：喂！佢一轉頭，竟然見到悶油瓶嘅左手俾一隻從女屍體內嘅生滿咗白毛嘅手仔死死咁搲住。肥仔真係冇諗到嗰個女屍個肚度居然仲有一個死嬰啊，都嚇咗一跳。不過呢，佢始終都係反應夠快，一回個神就即刻攞起支槍行上去，對住女屍嗰個肚就係一槍。呢下似乎打得啱啱好啊！悶油瓶一下就掙脫咗，肥仔仲想射，悶油瓶就大叫：射唔死啊！快啲走！講完就拉住佢去捐嗰個棺材度發現嘅盜洞啦。肥仔一見嗰個棺材入邊仲剩翻嗰啲棺液從嗰個窿嗰度流緊落去，鬼死咁核突嘅，一下子都落唔到隻腳。但係擰轉頭一望，只見嗰個女屍嘅肚上邊突出咗一塊面嘅形狀，好似想搏命捐出嚟咁。嗰個女屍嘅肚呢，上邊嗰層皮已經被拉到透明啦，連入邊嗰件嘢嘅五官都睇得清清楚楚。哎呀，肥仔不由得睇到背脊都出晒冷汗啊！心諗好可能不吃眼前虧，一咬牙就跟住捐埋落去啦。嗰個盜洞係開磚頭挖出嚟嘅，做得非常巧妙，將所有嘅磚頭都淨敲咗一半去，咁樣自然可以喺盜洞嘅頂部做成一個拱形嘅磚樑，上邊啲嘢就唔會壓落嚟啦。呢種手藝啊，真係好考功夫，估計冇3頭2日都搞唔掂。悶油瓶已經爬咗入去有幾步啦，肥仔喺後邊搏命咁追，佢都唔知道呢個盜洞到底係通去邊度。爬咗冇幾步，突然間就發覺盜洞向下傾斜，下邊開始竟然有水，不過有水嘅一段似乎唔係好長，佢睇到好似有燈光射入嚟咁，估計可能係我啦，就往水嗰裏邊一潛，先至游咗冇幾步啫，前邊果然就一闊，變咗一個大池。嗰個時候兩個人都冇乜氣啦，搏命咁浮上嚟，一出水咧就即刻見到我攞住支標槍對住佢。我聽到呢度忍唔住講：喂，講咗半日，你哋先至見到一隻手咋？肥仔就講啦：你肥嘢我梗係唔驚嗰件嘢啦，不過呢個哥仔咁犀利，見到嗰樣嘢都要掟啦。你話我唔通自己擺自己上台咩？不過講翻轉頭啦，嗰度真係唔明我哋點解要掟噃？哥仔啊，嗰件咩嚟噶？真係咁犀利？我睇咧就係嗰啲份量啫嘛，飛佢幾梳標，怕者都搞得掂啩。悶油瓶摸咗摸自己嘅手腕，就講啦：嗰隻係一隻白毛旱魃，斬咗佢個頭就可以殺死佢。不過佢一死，大量嘅屍毒就會蒸發出嚟，我哋就得咁多空氣，呢筆數冇所謂。我聽咗吃咗驚。關於旱魃有一種講法，講句係傳說中引致旱災嘅鬼，又有話係僵屍響養屍地度踎得耐咗，就可能變魃。詩經上邊就講旱魃為掠，如擔如糞。總之，關於呢件嘢嘅講法就數不勝數，冇諗到居然係咁嘅樣。
不過呢啲都唔重要。我入到古墓嚟，早就預咗會見到啲稀奇古怪嘅嘢，反而係嗰個盜洞非比尋常，竟然係通過水池嚟嘅。咁有咩可能啊？我估計呢個水池下邊個盜洞必然只係一個出口而已，可能係嗰個人打盜洞嘅時候，並唔可以肯定主墓官嘅位置，就向幾個可能嘅方向都打咗盜洞，呢個只係其中之一。諗到呢度，我就問佢哋有冇發現岔路啦。肥仔搖頭就話冇啦，呢個盜洞並唔長，好明顯係一路到底。我聽咗都唔算失望，因為係磚頭窿啊嘛，要用磚頭收埋個盜洞都好方便嘅啫。我諗到呢個盜洞既然冇破壞器物結構，咁嗰個盜洞嘅入口必然都係響呢個古墓之內啦，揾到咧都冇咩用。我估計嗰個人肯定係用泉眼入咗耳室之後，耳室呢仲處響冇門嘅狀態，嗰個人冇辦法，唯有夾硬挖咗一條路出嚟。不過呢個人真係當黑啊，往耳室挖到壓棺石，往配室挖咗個水池，都唔知道個主墓室有冇俾佢挖通添。我正喺度諗緊，肥仔突然間又講：你哋話漢佛識唔識游水噶啦？我一牛都唔知佢咁講係咩意思。佢指咗指水道，我擰轉頭一睇，只見嗰個水池嘅中心突然間就咕嚕咕嚕咕嚕咁冒出大量嘅氣泡出嚟。咁究竟係唔係嗰隻漢佛追上嚟呢？
主角一群人啱啱從機關重重嘅七星老皇宮脫身，隨即就被捲入一宗盜墓嘅陰謀之中。神秘嘅明代船務，暴雨中嘅鬼手，勾人魂魄嘅海馬騮，傳說中嘅禁婆，種種恐怖嘅怪物，重重詭異嘅機關，神秘船務嘅主人又到底係點樣嘅人物呢？而佢哋又如何響呢一趟生死一瞬嘅驚魂之旅之中突圍呢？ Show FM 網絡電台逢周一至周五，《盜墓筆記》第二季怒海潛沙，就等 RM 帶你一齊進入呢一次驚險萬分嘅海底盜墓之旅。